中原地产特约致富通致富群组是由资料库逼爆的中原地产特约播映。欢迎收看中原地产特约致富通致富群组的时间，今天跟大家跟进一下金价的最新走势，而电话已经接通了的嘉宾找来有艾德证券期货首席投资策略师卢彩仁。早晨 Jasper。早晨，先生你好。如果看回金价，上个星期五就是一年多的低位有所回升的，不过似乎都不是真的弹了很多，暂时似乎都是$1,220附近左右上落。其实你看金价早轮的弱势会不会持续下去呢？我相信暫時已經見底嘅啦，因為最主要個技術性方面咧，你睇到好明顯點解會1204嗰個位置反彈上嚟咧？咁就係啱啱掂翻喺舊年七月嘅時候咧，一年前咧，咁啊嗰個嘅低位，咁啊又啱啱又1204，咁啊做咗個大箱底之後咧，咁就而家借勢反彈緊。咁啊，亦都你睇得到，除咗技術因素支持之外咧，我諗喺基本因素方面，你見到上個禮拜。你見到人民幣有一個嘅大幅反彈啦，咁再加埋基本上你睇得到禮拜五晚嗰個嘅非農數據等等咧，都唔係咁理想，咁所以美金方面咧，我相信後市咧就未必如外間我哋所諗有加息因素支持咧嗰個嘅強勢，咁所以如果一旦美元真係都係一個嘅窄幅橫行，咁啊停止咗個升勢，咁我相信金市方面咧可以再借埋呢一個嘅伊朗被制裁啊，霍爾木茲可能被封鎖啊等等呢啲嘅避險。情緒升温的因素呢，我相信一路會提振的。咁短期內，我相信現在暫時金價咧喺嗰個 range 裏邊做緊啦。咁啊，呢一個範圍咧就大約喺1235至1204。咁我估計而家試完1204之後咧，咁啊應該有力咧挑戰去翻去1235嘅。咁啊，如果稍後貿戰嗰啲嘅局勢緩和啊，又或者係冇再惡化咧，冇再惡化，咁啲商品價格嘅企穩翻唔再跌嘅話咧，我諗相信金價呢一陣咧可能穿1235嘅機會大嘅。咁然後先至可以咧上翻去我諗1300樓上就難啲嘅啦，我諗頂籠就去到1280嘅，咁甚至乎去到1265度咧，咁啊睇下能唔能夠有力再上咯。Jasper， 你剛才提到即係兩個影響金價最主要因素，其中一個就大家都可能要留意翻貿易戰啦，另外一個咧就係美國方面嗰個加息步伐。嗱，啱啱完咗個八月嗰個美國聯儲局嘅議息會議咧，就大家一如預期嘅啦，維持利率不變。不過利率期貨顯示咧，大家都好似預曬咧，就下個月加息嘅機率係100%，同埋大家計曬數啦，今年仲有兩次加息嘅話，對於即係你頭先提到金價反彈嗰個幅度會唔會有些少影響呢？我相信聯儲局阿鮑威爾雖然係咁講，佢年初都係講話今年只係加三次啫，咁而家改口話加四次，咁但係係咪真係能夠加到呢、這個我有個保留嘅，因為最主要原因你見到嗰啲商品價格咧，其實基本上喺上半年都有大幅顯著下跌嘅，而家連油都開始跌啦，咁所以我相信嚟緊下半年嗰個通脹咧會放緩嘅，咁而且我諗亦都見到我哋戰下咧。美國最新公布一連串嘅一啲嘅數據咧，開始都有啲嘅放緩跡象嘅。咁所以我自己對鮑威爾九月能夠加息嗰度咧，我自己睇有啲保留。如果嚟緊公布嘅數據都係一路放緩咧，我相信會大大減弱九月加息嗰個嘅希望。咁繼而令到美匯指數可能有機會受壓嘅。如果係咁嘅情況下咧，我相信對金咧後市都係反覆向上居多嘅。嗱，如果係咁咧，即係投資者都要留意翻美國方面當地嘅經濟數據咧有啲咩變化啦。今朝早唔該曬 Jasper 咧咁詳細嘅分析。提提大家，剛才嘉賓講的只是個人意見，並不構成投資推介，如果做相關投資的時候，記住小心一點，留意風險了。